家好，咁頭先大家聽唔聽到嗰啲好討厭嘅風聲呢？咁近日我剪片嘅時候呢，就發覺呢一個風聲嘅問題呢，就好多時 cover 咗我把聲啦。咁我就好討厭呢樣嘢，我就好想可以改善呢個問題，所以呢，我就 Google 睇下有冇咩嘅解決辦法啦。因為呢，我而家用緊呢一個係 Canon G7X 啦，但係佢有一個問題呢，就係佢冇一個位可以俾你插一個 external 嘅咪落去。咁我就唯有睇下上網有咩辦法解決啦。我就喺呢一個 UK 嘅 Amazon 嗰度咧，就見到原來有一個叫做 microphone muff， 咁佢就係好似一個 wind shell 咁樣咧，就可以阻擋咗啲風，就唔好直接吹落嗰個咪嘅位，就減低咗嗰個風聲嘅。咁佢係就咁一嚿毛咁樣嘅嘢咧，但係就要成12.5英鎊。咁啊非常之貴啦，又唔知 work 唔 work 喎，係咪先？咁我就見到原來好多人咧係會自己 DIY 去整嗰一嚿嘢喎。咁我見到就覺得好正啦，所以咧我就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DIY 呢一個 wind shell for 翻你嘅 camera 啦。我相信唔單止淨係 for 我而家用緊嘅 G7X 啦，其實有一啲其他嘅 camera， 如果你係冇一個位可以插 external 嘅咪嘅話，我諗你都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法去幫助你減低嗰啲風聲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而家即刻開始 DIY。你需要相機、戒刀、鉸剪、雙面貼，或者用 3M 就更好啦，同埋一條毛。首先揾咗個咪喺邊，然後就攞雙面貼嚟度位，記得小心唔好封住咗個咪喎。然後你就攞條毛出嚟啦，我係趁何生返工嘅時候喺佢件大褸嗰度偷出嚟嘅。度好位之後就可以 cut 佢出嚟啦，記得唔好用鉸剪啊，如果唔係你會剪斷晒啲毛噶。用戒刀輕輕 cut 出嚟呢，就唔會剪走晒側邊啲毛噶啦。然後就黐膠紙上條毛度啦，度咗啱位呢，就可以剪頭髮啦。記得剪完先好搣膠紙啊。有少少擋 screen 啦，但係都 OK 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 testing 啦，望翻我先，睇下先，會有風聲咧。而家係我拎走咗嚿毛啦，嗱，而家就貼咗嚿毛上去啦。唉，好想快啲入落去個電腦嗰度睇下有冇聲，聽唔聽到嗰啲風聲咧？